容易疲倦，即係莫名嘅疲倦，心煩易怒，最緊要咧就係個面色暗沉冇光澤，皮膚粗糙，咁呢啲咧都係肝咧向你發出一個警號啦。我今日咧就介紹一個響螺雞腳甜瓜湯俾大家，咁佢就係能夠護肝又有養顏啦。減甜瓜就唔使理佢大細嘅，咁最緊要就係睇嗰個果瓷啦，呢個叫果嘅肚瓷，果瓷越大咧，嗰隻瓜就越香甜嘅。點解唔要啲核嘅？一般人講咧，嗰啲核啊、嗰啲瓜囊嗰啲咧濕比較重嘅，所以我哋就要去咗佢啦嚇。我哋知道咧養肝好重要，中醫成日都話我哋最好咧11點前咧就應該要瞓覺。但係咧你都知香港人好忙㗎嘛，我哋邊有可能咁早瞓覺咧？到底有冇啲護肝嘅湯水可以分享俾大家咧？我今日咧就介紹一個響螺雞腳甜瓜湯俾大家，咁佢就係能夠護肝又有養顏啦。對中老年人咧都好有益嘅喎，佢係能夠預防脂肪肝嘅。咁我哋點樣知道我哋個肝咧健唔健康㗎？最緊要咧睇下有冇以下嘅情況出現啦，例如咧容易疲倦，即係莫名嘅疲倦，心煩易怒，即係好容易咧無端端啊嬲怒，係啊敏陣啦係啦，食慾不振啦嚇，消化不良，咁咧仲伴有口苦口乾喎嚇，口苦口乾其實就係肝有熱啊嚇，最緊要咧就係個面色暗沉冇光澤，皮膚粗糙。咁呢啲咧都係肝咧向你發出一個警號啦，表示咧你要注意肝臟嘅健康㗎啦。我見咧呢個甜瓜咧好特別嘅，佢話捋捋咁同我哋平時見嗰啲瓜啲唔同。佢呢個咧就叫甜瓜，又叫香瓜，就有消暑清熱啦、利咽生津啦，同埋利尿嘅功效嘅喎。呢個瓜咧就平時比較少見嘅，咁所以咧我另外咧就帶咗一個網紋蜜瓜嚟俾大家嘅。咁其實咧佢都係甜瓜嘅類嚟嘅。哦，所以佢哋係同一個家庭。係啊，咁夏天就最適合食呢啲瓜類㗎啦。甜瓜同呢啲網紋蜜瓜有啲咩分別嘅咧？嗱，呢個甜瓜咧，佢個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佢瓜定嘅地方咧，係有少少苦味嘅，但係佢唔係變壞咗喎。咁呢種苦味咧，其實係一種葫蘆素 B 嘅物質嚟嘅。咁佢能夠咧減少慢性肝損傷，預防脂肪肝嘅。所以咧嗰個少少苦味咧，唔影響個湯嘅，但係佢好有益嘅。所以我哋煲湯嘅時候咧，都要加埋呢個定落去煲湯嘅。我哋可以唔使加個定，但係咧就係嗰啲肉咧近定嗰啲，我哋唔好抌。哦，點樣揀呢個甜瓜啊？揀甜瓜就唔使理佢大細嘅，最緊要咧佢個飽滿度夠啦，皮咧就係光滑啦，咁最緊要就係睇嗰個果瓷啦，呢個叫果嘅肚瓷，果瓷越大咧，嗰隻瓜就越香甜嘅。所以咧，我哋揀甜瓜第一就係睇佢果瓷。嗱，而家呢個果瓷係比較大嘅。哦，即係呢一種 size 就係啦，叫做大嘅嚇，因為細嗰啲好細，好似個頂呢度咁細嘅。哦，咁如果我買唔到甜瓜，我係咪都可以用翻呢個網紋蜜瓜嚟代替？冇錯啦，我哋除咗網紋蜜瓜之外咧，哈密瓜啦，或者係美國啲蜜瓜咧，其實佢都係甜瓜類嘅。咁我哋買唔到呢啲，我哋可以用其他呢啲嚟代替嘅。咁會唔會特別甜㗎？佢呢個湯咧用咗呢啲蜜瓜嚟煮咧，其實咧係好清甜、滋潤嘅，好好味嘅，大部分人都會接受嘅。因為咧著名嘅爵士湯，佢係用蜜瓜或者哈密瓜啦，加啲響螺頭啦，加啲花膠啊、雞腳啊、雞等等嘅材料嚟煲。好受大眾歡迎㗎。咩係爵士湯？因為我都係第一次聽。係因為咧，以前有一位著名嘅爵士啊，鄧肇堅咧，佢就好中意飲呢個湯嘅。咁佢次次去到嗰啲著名嘅酒家咧，佢就要求飲呢個湯嘅。咁所以嗰啲人知道咗之後咧，一飲覺得，咦，真係好好味喎！嚇咁，所以就出咗名啦。多謝，我哋見到呢個湯水咧有呢個響螺啦。我見咧坊間好多人都會用啲螺片啊，或者用啲乾嘅響螺去煲湯。其實用呢啲響螺有咩分別嘅咧？嗱，我自己咧就比較喜歡用呢啲急凍嘅響螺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坊間咧佢好多嗰啲響螺片或者係嗰啲螺頭咧，佢個品質同埋價錢相差好大嘅。原因咧就係、譬如螺頭咁啦，佢大大細細，但係好多時咧都係用一啲雜螺啊嚟曬乾而成嘅。咁所以如果觀眾係買咗啲平價嘅螺片啊或者響螺乾咧，煲出嚟嘅湯係未必好飲嘅。咁雖然咧中外都有離貨，但係我建議如果你真係用響螺乾嚟煲湯咧，就選一啲美國嘅響螺乾咧，煲湯比較係好飲啲啦，冇錯啦。咁呢個響螺咧係急凍響螺嚟嘅，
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細隻，你可以用3、4隻都得嘅。但係因為大隻，所以我就用2隻已經好足夠㗎啦。呢啲急凍響螺咧，大細都唔緊要嘅。最緊要呢啲急凍響螺咧，就係佢嘅肉質肥美，同埋咧顏色咧就係米白色或者少少米黃色。最緊要嘅，大家記住咧，就係佢冇冰水黐住嘅。因為如果有冰水黐住嗰啲響螺頭咧，就表示佢曾經解過凍，冇咁衞生啦，亦都冇咁新鮮。咁仲要有一樣嘅咧，大家要留意咧，就係個響螺個掩啊，呢個蓋掩啊，一定要同埋一齊煲湯。佢係由一啲膠蛋白同埋好多礦物質所組成嘅，佢好有營養嘅。如果你抌咗佢咧，就太浪費啦。響螺到底有啲咩功效？因為好多湯入面都有響螺噶嘛。響螺咧，佢能夠滋陰補腎、清肝明目、潤肺養眼，而且咧佢滋補得嚟咧就唔燥嘅。有啲人咧一食咗補品咧，佢就係上火啊、牙肉腫啊，係啦。所以呢啲人咧就要用啲滋陰補腎嘅材料嚟煲湯飲。咁有啲人擔心呢啲急凍響螺咧會腥喎，咁可以點樣處理啊？煲呢啲湯咧係有少少竅門嘅。咁我一陣話俾你聽啊！好啊！如果想知道嘅觀眾咧，記住留意片尾，我哋會有 tips 話俾你知㗎。咁我見到咧呢個雞腳咧，佢有2款嘅喎，有一個咧係白啲大隻啲，一個咧就係黃啲細隻啲。咁呢2個雞腳有咩分別啊？其實咧，我今日專登咧係買2種雞腳俾大家睇下嘅。大嗰隻咧就係啲急凍嘅雞腳嚟嘅，細呢個咧我就喺活雞檔買啲新鮮嘅雞腳，價錢咧相差1倍嘅。一陣煲好湯咧，大家可以試下味咧，就會知道新鮮嘅雞腳咧煲出嚟嘅湯咧就好味啲啦，同埋個雞腳都好好食嘅。1分錢1分貨啦，冇辦法㗎啦嚇。雞腳咧佢含嗰個鈣啦，同埋膠原蛋白係好豐富嘅，咁所以女性咧不妨可以多食啲呢啲雞腳。因為咧佢個皮啦、筋啦同埋軟骨咧，都係可以有利於嗰個皮膚嘅彈性啦，令到啲皮膚咧係更加好嘅。所以想變靚就食多啲雞腳。係啊，但係咧其實對中老年人都好嘅喎，因為咧佢可以防心血管嘅毛病啦，咁同時佢可以防止骨質嘅流失啦，同埋減輕關節嘅疼痛嘅。嗱，首先咧我就處理咗個甜瓜先啦嚇。首先就係切開佢一半。切開咗之後咧，嗱，大家睇下咧，有啲核啊、嗰啲瓜囊嘅係咪？咁我哋呢啲唔要嘅，咁我哋就揾隻匙羹咧，就刮走咗佢。其實都好多汁走出嚟嘅。點解唔要啲核嘅？因為佢煲嗰個湯之後咧，成煲湯都係核咧，好難處理。同埋咧，一般人講咧，嗰啲核啊、嗰啲瓜囊嗰啲咧，濕比較重嘅所以我哋就要去咗佢啦咁但係老黃瓜啲又唔同喎，老黃瓜咧我就要嚟浸手嘅。要你捽下塊面可以美白，但係我呢隻我冇研究到，或者佢真係有美白功效都唔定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係將佢切咗呢啲一片片先啦，因為點解？你切咗一片片先至容易去到個皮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就係咁樣切咗啲皮，直接用刀切。係啦，如果用個刨嚟刨咧，就會刨咗太多個皮，因為佢已經唔係好大隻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就咁樣切一嚿嚿咧，就可以放落個煲嗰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其實我研究咧，皮都會有益嘅。有咩用㗎？唔係啊，佢個營養成分都高嘅。不過咧，我哋一般咧就想即係好食啊嘛，簡單係啦，簡單啲，所以我哋就去咗個皮啦。等於我哋用蘋果樹嚟煲湯，好多時咧啲皮都去咗嚟嘅，係咪？又驚佢有啲農藥啊嗰類嘅嘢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穩陣起見咧，我哋都係去咗啲皮咧，比較安全啲啦。跟住之後呢2個食材咧，我哋到底應該點樣處理咧？豬肉咧，我哋切口片，唔好切得太薄喎，因為太薄咧煲到佢溶晒嘅，咁啊切口片啦。雞咧我就剪咗啲腳趾，咁然後2樣一齊出水，咁2樣出咗水先至煲咧，因為點解咧？出水咧，我哋要睇下面頭有啲血污啊、淋巴毒素嗰啲嘢出咗嚟啦，咁我煲個湯咧先至香。就唔會有嗰啲騷味嘅，係啦。出水要出幾耐㗎？出水就係最緊要睇佢面頭嗰啲泡沫。起咗泡我哋就可以，就咁啊沖洗一下佢就可以。嗱，而家呢啲我已經出咗水㗎啦。螺頭你想佢唔腥咧煲湯，可以用呢啲薑片咧起鑊爆炒咗佢，然後咧灒少少酒，咁然後先至煲湯，呢湯就完全冇腥味嘅。或者咧，我唔想起油鑊爆炒，咁啊點咧？煲啲水，加啲薑片啦，加啲米酒，然後出水，
嚇。咁同樣咧，啲螺頭煲湯咧就唔會腥噶啦。咁呢個染咧，其實咧，因為買翻嚟佢會有啲少少黑黑地，我就用隻牙刷去刷一刷佢嘅嚇，刷乾淨佢咧。刷走啲污糟嘢，即係側邊啲罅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全部都可以凍水落。點解要凍水落咧？如果滾水落咧，佢啲蛋白質即刻凝固咗，咁佢啲鮮味素冇咁容易出到嚟嘅嚇。咁所以呢啲咧，我哋就係全部放晒落去啦。咁有冇話落邊一種先啊？冇嘅，全部放晒落去就得㗎啦嚇。咁放晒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加水啦。我哋就係用8至9碗水煲佢2個鐘，因為有啲屋企咧佢個火咧係比較猛啲嘅，咁佢就變咗收乾水，所以我哋要加多少少水嚇。一般咧8碗水煲2個鐘咧成4碗，咁就可以連湯料一齊食㗎啦。我見個湯已經滾咗，俾我哋而家試下飲啊！好啊，好啊！我想問下咧，呢個湯咧係咪一家大細都啱飲㗎？呢個咧合家歡嘅湯水嚟嘅嚇，個個都啱飲。但係咧感冒未清或者係脾胃虛寒啦、大便溏薄嘅人咧就唔好飲住啦。哦，點解嘅？因為咧感冒未清咧，你驚飲嗰啲補益湯水，驚嗰啲病邪做大咗啊！即係壯大個病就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啊。咁因為佢本身都因為有甜瓜咧，佢都係偏涼嘅嚇，咁所以咧，凡係偏涼嘅湯水咧，咁你大便溏薄啊、脾胃虛寒嘅人咧，就唔適合飲住啦。咁不如我哋一齊快啲試飲啦！好啊，哇，好香喎！係啊，已經聞到啲香味啊！好甜喎！係啊，甜過平時嗰啲湯。真係好清香。點解叫合家歡湯水咧？就係咧一家大細都飲得嘅。我覺得小朋友都會中意呢個湯。係啊，肯定㗎，肯定中意呢個湯嘅。難怪中醫話咧養肝要養命，我哋飲多呢個湯咧，我哋養好自己個肝，養好自己嚇，同埋咧令到個皮膚都靚啲啊嘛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哋今日呢個條片咧，記住讚好、分享同埋記住訂閱我哋健康嗎？如果大家觀眾有咩問題咧，可以隨時留言俾我嘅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！好，拜拜。